Wonders 珍珠遊樂園喎。準備玩呢個神秘啲啦，喂！ Thumbelina 好， Ride 我玩嘅。好 let's go 你哋啱啱上完滑梯，我哋入去入面呢度玩沙啦。係喎，好靚喎！家姐咧，家姐仲未畫，我都畫完啦，而家撳聲出去。係咪呢只啊？圓圓紫藍色。呢只我喎，呢只紅色頭髮呢個。哇！我同你企埋一齊啊，原來。入去睇戲啦！你整海啊？細佬咧，細佬你整咩啊？細佬？我玩咗唔好啦，好熱啊嘛！Hello，Hello， 圓圓，好唔好玩啊？唉，天氣實在太熱啦，所以我哋喺度做咩啊？食雪條係嘛？點知我哋買咗呢個節節冰，勁好味啊！爸爸就飲椰青。西瓜味㗎，你睇啊，我係咪好似士多啤梨味？係好似好味。小火車啦！我哋而家準備坐呢架火車，再呢架火車啦！哇！我哋而家坐緊嗰架小火車啦喎！呢架係咩小火車嚟㗎？我都唔知啊！一定會嘅。爸爸幾開心，自己一個坐。好似俾一個腦龍困住。哇！呢啲係咩？你哋知唔知呢啲係咩嘢？我唔知呢啲係呢啲咩仙人掌？呢個唔係仙人掌，呢個係私人部位，仙人掌係仙人掌。係私人部位。仙人部位。我哋準備探險啦，好似係激流探險喎呢個。
驚唔驚啊？我哋頭先排咗好耐隊啊！你睇下而家都仲係排好長龍。跟住咧，嗰啲印度人咧，成堆咁樣打尖，所以我哋終於買到啦。而家等緊嘢食。而家嚟咗邊度啊？行啦！哇！你唔使跟咁貼嘅。哇！好驚啊！點解會喐嘅？爸爸真係好無聊，好低能啊！你覺唔覺？行啦，行啦。喂，唔好啊！你受咗傷喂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一日咯。佢哋而家喺入面買緊嘢，呢一場先就係睇呢個 show。我哋玩完一日啦，我哋而家好攰啊，仲係。準備返酒店啦，係咪啊？